今天你已經失手，你的宇宙我毫無自信心躲開，累積了傷口，埋伏前奏會向初心的變奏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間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它躲於背後，我愛你想去又回頭，常罪惡亦找出口，這麼近那麼疏遠卻又覺得親厚，無力愛亦要廝守，直到最後。我想 confirm 一下星期五你得唔得？如果你未決定嘅唔緊要嘅，唔趕嘅。我嚟啊！你今日早晨？起身啦，食早餐啦。好啊。係你㗎，俾我嘅咩嚟㗎？牙刷同埋毛巾，你今晚要開嘢。係咪今日約咗阿芳啊？係啊。我唔食啦，我趕住返公司。喂 Hugo，張秀芝啊，我同個女撞車入咗醫院啊。劉太 Anna 冇乜嘢，只係嚇親，不過要留院觀察一晚。既然醫生咁講，咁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啦。 Anna 頭先係喊咗好耐啊，佢啱啱至瞓着咋。你信我，我真係唔係有心㗎，係個蘇玲話要嚟見我，想同我傾兩句。但係我哋傾唔夠兩句，又嘈起上嚟啊！ OK， 根據警方嘅口供，你同你先生嘈完交之後，你去咗飲酒。當你接咗女女之後，跟住撞車啦。但係警方話送你嚟到醫院嗰陣，你已經係醉醺醺嘅咯。我當時好唔開心啊！我走去飲咗啲酒，跟住我就走去接 Anna 放學。但係警方亦都話係有人見到你夾硬拉你個女女上車嘅。我當時只係唔想個衰人見到個女咋，我冇諗過 Anna 嘅反應會咁大。唔好喊啊！快啲同我上車啊！快啲啊！搞三搞四已經夠賤格㗎啦，想同我爭個女，想創嚟啊！唔好嘈啊！收聲啊！唔好喐啊！收聲啊！你個女女反應咁大，係咪之前發生過啲咩事啊？老太，辦離婚通常爭兩樣嘢，一係爭仔女，一係爭錢。如果淨係想爭錢嘅，我並唔需要問咁多問題。但如果你爭仔女嘅撫養權，咁唔該你同我解釋清楚，因為警方一定懷疑你同先生嘅爭執令你一時諗唔開，帶埋個女女去自殺嘅。我冇啊！我點樣諗唔開我都唔會咁樣做，我絕對係唔會傷害我女㗎。明白？咁唔該同我講清楚。Anna 曾經俾人綁票，咁有個工人去接個女過去，突然間有架車駛埋嚟。放心交俾我啦，我幫你諗下點樣處理先係最好嘅。一於俾 Anna 上庭解釋清楚，話俾個法官聽，佢曾經俾人哋綁架，有創傷後遺症，所以當你夾硬拉佢上車，
佢先至會失控掙扎，而導致今次交通意外。唔得，唔可以。你要明白，警方有證據證明你醉駕，你都承認咗你夾硬拉個女走，先造成今次嘅意外。上到庭，個法官會點睇咧？會好似警方咁，係以為你帶埋個女一齊去自殺呢？如果你唔信呢場官司輸嘅，你一定要將個真相講出嚟，要個法官明白今次只係一場意外，而唔好俾呢件事影響到你。咁呢場官司先仲有得打啫。唔得啊，唔可以啊！你知唔知道 Anna 頭先喺醫院仲發緊噩夢？你知唔知道 Anna 要用幾多時間先可以做翻一個正常嘅細路女？奧律師，我唔可以俾 Anna 上庭再提翻起以前俾人綁架嘅事，咁樣會對佢終身造成好大嘅傷害。我要保護佢，我想做翻個正式嘅媽咪啊！坐翻低先。係。我明白嘅，劉太，但你都要明白，對家律師一定會將你嘅私生活講到爛蒲爛玩。至於酗酒嘅問題，呢個係致命傷。你有心理準備，個法官可能唔相信你係一個稱職嘅媽咪啊。總之官司唔可以輸 ，Anna 亦都唔可以再受傷害。奧律師，你一定要幫我諗掂佢。你再刮下其他資料啊，睇下對家有冇做過啲咩有問題嘅嘢。但係之前已經刮過㗎咯喎，仲可以點刮啊？你刮過點會唔知道綁架案單資料㗎？再同我刮清楚，無論係綁架案，甚至佢開個酒吧，所有資料全部同我抄晒出嚟。知道。放心啊，劉太，下晝先上庭，我仲有時間。唔使太過擔心㗎，你翻去唞下先。Baby， 羅律師，陳生，我揾你救命啊！你要救我細佬啊！佢係上次學校玩碟仙雙人殺上岸對家嘅原告人陳生個阿哥。係啊，我細佬兩公婆咧而家俾賊人拉咗，我想你去保釋佢出嚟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冇時間，你同我秘書約時間。唔係喎，羅律師，陳生，你真係要約咗時間先㗎。呢樣太太喺唔喺度？約咩啫？睇住咗佢啊！佢只係阿 Fred 學校啊！上係真係要咁樣做。羅律師，你聽我講啊！你聽我講，如果你趕時間，佢約翻上次幫你嘅 Patrick 你做律師咪得咯？哎呀，佢做咗阿鳳，即係我細佬老婆嘅律師啊！我見你上次話實贏佢，話到咣咣聲，所以我咪嚟揾你咯。Patrick 你做咗你細佬老婆嘅律師，咁你細佬做咩要揾律師？總之係複雜啦，即係咁，即係佢做會喺警署嗰度。佢幫阿鳳噶嘛，佢梗係喺警署啦。我同你去警署。你有幫手？你肯接？你，我有更加緊要嘢要你幫我做。更加緊要係咩啊？你我細佬間學校度睇下我老婆係咪去咗嗰度。我 Hugo 而家出去啦，唔准走，你只我陣間 WhatsApp 俾你。你揸我車我過去。嚇？咁離婚嗰單 case，我幾時話過每人淨係負責一單 case 㗎？阿飛，打鼓最緊要揸緊嗰份激情，知唔知道 ？One, two, three, four！ 你哋，嚟繼續，幾好幾好幾好！咩事啊？唔知喎，今日支吉他係雙風咁冇聲，係咪條線有問題啊？唔知啊，試下。阿嫂嚟咗啦，等我一陣。唔該。唔叫我嚟接你嘅？原來你都有一手。玩下啫。佢哋咧先係今次學校音樂節表演隊 band。佢哋係你啲同學？唔算啦，師兄嚟㗎咋。佢哋隊 band 咧叫做 Wave。唔係，頭先喺嗰度喎。你見到紋身咧？佢哋個 logo 型唔型啊？型係型，你會唔會都係咁型啊？你覺得我可以咩？不過你俾阿哥都唔俾啦。唔講呢啲，俾啲嘢你睇下。嗱，呢個 size 咧方便放喺手袋㗎。嗰日見你唔見咗張全家福，好唔開心，所以專登翻嚟編過。不過個 file 咧揾咗好耐先揾得翻，所以先搞咁耐。多謝你。一家人嚟㗎嘛。其實個官都判咗姓馬嗰個要賠錢㗎啦，佢竟然唔俾喎，我細佬嬲得滯，咪上去濕咗佢一身。但係冇幾耐，差人揾上門，話佢傷人，要拉佢喎。
其實就算要拉嚟細路啫，關佢太太咩事？你一講嘅又5級大火都嚟埋啊！做人老婆邊有咁㗎？差人上到嚟咁啊，睇到我細佬屋企擺咗幾廿箱酒啦，咁一查原來拆裝嚟㗎，問係邊個㗎啦？啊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係咪死人都唔認先？好平常啫。我細佬梗係話唔係佢㗎，唔關佢事咁㗎嘛。一間屋得2公婆，佢話唔係佢，即係話佢老婆啊？阿鳳啲姊妹咧就咁諗啦，佢哋本來嚟探阿鳳嘅，咁一聽到我細佬咁講咧，就話佢屈個老婆，我即刻同佢揾埋律師，我分明想整死我細佬㗎啫。所以你細佬老婆嗰啲姊妹就揾咗 Patrick 都做個律師咯。咁啊，之前佢都係班姊妹介紹嘅，咁啊佢哋梗係容易講嘢好多啦。而家佢2公婆俾佢嘅差佬打翻去問話，阿鳳有律師喎，咁啊用乜嘢整死我細佬㗎？我梗係嗱嗱聲嚟揾你啦。Justin， 你入去先啦。OK， 攞你電話俾我。做咩啊？攞你電話俾我。喂，係我啊 Rebecca， 咩事啊？冇，想睇你得唔得閒揾你食晏啫嘛。唔得喎，我而家放唔低手頭啲嘢喎。邊度咁快啊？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而家喺餐館度啊。你過咗嚟我律師樓嗰邊？咁好啊，我去揾阿方食。你都過咗嚟香港呢邊啊？我特登翻個九龍嗰邊揾佢食晏。揸車好方便啫，橫掂我得閒。咁好啦，你食得開心啲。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而家行入去。唔使啦，由佢啦。你即係去印尼傭工協進會，見到我老婆先有 WhatsApp 我。好。人渣係見得多啊！呢啲咁嘅人渣，夾唔渣都仲係渣嚟㗎。哼！唔怪得知人哋話人無恥係最無敵㗎啦。你啊，頂呱呱。多謝晒喎。你啊，咁樣對你老婆啊，因住俾雷劈啊，人渣！人渣眼啖口爽，冇我呢啲人渣幫襯你哋，你哋班鳳姐變晒乾淨雞啦！咩啊？喂，我係都收腳喎，係啊！喂，嘈完咩？放手，坐低。阿 Sir 叫你坐低，八婆。冇我俾你會有今日。我唔走啊！女律師咪叫你等下我哋翻嚟先算咯，仲喐手啊？你哋咁樣嘈法唔單止幫唔到你姊妹，仲會搞我件事。萬一你哋全部俾人拉晒，到時我幫得邊個啊？坐翻低先啦。細佬，差館嚟㗎，坐低先啦。我你都差館赤住啊！呢班死八婆唔打唔識死㗎。咩啊？你識死咩？你打傷人我告你傷人，你打死人我告你謀殺，你想點死啊？點死？過馬路俾車車死，行出街俾玻璃樽波死，搞嘢馬上封死啊！講嘢幾陰毒㗎喎，我點害我老婆啊？啲賊仔我自己擺屋企啊，我咩都唔知，點害佢啊？你係咪人嚟㗎？阿鳳跟咗你10幾年，連仔都幫你生埋啦。你揾招唔得嘛，佢照樣幫你捱。你而家惹到周身屎翻嚟，仲想㧬佢死？你講夠未啊？佢以前做邊行，大家心照啦。個仔係咪我嘅我都唔知啊！嚇你講乜嘢啊？男人嚟㗎，男人嚟㗎！聽阿 Sir 講，坐翻低唔好嘈啦。你哋係信拳頭唔信法律嘅，以後唔使嚟揾我。坐翻低先啦。陳雙英先生，我哋2個請嚟做你嘅辯護律師。細佬，佢好掂㗎。喂，唔該晒你喎。我點知佢哋賊贓啊？警方喺你屋企搜咗批酒出嚟嘅喎。我成日出面做嘢，屋企所有嘢都有老婆管嘅，我梗唔知點解無啦啦屋企多批酒喺度啦。假設警方相信你講嘅説話，佢哋可能懷疑批賊贓係你老婆嘅咯喎。咁唔係佢係邊個咧？哦，唔通批酒有腳，識得自己行入屋嘅？批賊贓係你㗎，係你老公嘅。陳太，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責任係為你提供法律意見，亦都係你班好姊妹委託我嚟幫你嘅。其實淨係得我一個唔夠㗎，你都要幫你自己。總之翻屋企有飯食有覺，瞓有人帶住個仔咪得咯。你哋結咗婚幾耐？過埋下個月6號就15年。你老公幾時生日？8月2號。佢生日係啊，個仔幾時出世啊？ 5、6月到啦，
我記得嗰陣時醫院仲好鬼熱嘅。8月4號。陳太，我睇得出你好在乎你嘅家庭，好照顧你屋企人，但係你老公嘅諗法係咪又同你一樣？喂，個仔係咪我親生我都唔知啦，我記唔清楚把鬼咩？你介意啊？我介意，我好介意我出身嘅。香港法例賣淫唔係犯法，依靠他人賣人收入為生先至係犯法。喂，我冇靠佢喎，我自己有嘢做㗎。況且佢而家都冇做啦，我點犯法啦？你過往冇犯罪記錄，不過你老公有3次盜竊、3次傷人同行為不檢嘅案底。切！我以前入冊多入院啦，慘得過我入得去出得翻嚟啊！咁如果今次單嘢佢入罪嘅話，佢要坐幾耐啊？14年。我再問清楚，你肯定嗰位賊贓係你太太㗎啦嘛？係啊，佢初犯又冇案底，入去坐2、3年咯。阿律師啊，我都識少少法律㗎，咪當俾啲教訓佢咯。我認批賊贓係我嘅。陳太，我唔可以教你點樣落口供，但係我有責任話俾你知，你一旦認罪，我能夠幫你做嘅就只有求情。至於點樣判，就只有個官先至知道。你再諗清楚啲啊！你老公而家所講嘅同指控你冇咩分別㗎，你真係覺得你咁犧牲係值得咩？我再講多次，啲酒係我嘅。咁都得嘅，到時個佢又唔認，睇個官信邊個啊？你記住，佢係我哋嘅 client， 我哋只係需要俾意見，我哋唔適宜對佢太多意見，明唔明白？係嘅。再查兩公婆個底，睇下其他資料有利我哋。但我已經刮緊劉生嗰啲料啦喎，我而家出去先啦。呢啲咁嘅男人啊，做乜要咁為佢啊？你識分咩好男人壞男人咩？陣間去刮下陳雙英嘅料，我想俾陳太睇清楚佢嘅為人，等佢唔好咁傻，去幫個老公頂罪。一個做老公嘅咁樣對自己老婆，要你為啲咁嘅人辯護，辛苦晒喎。身為律師，淨係做好份內事啫。客人俾指示，我哋俾意見；客人家事，我哋係唔會理嘅。咁唔知你有冇同你個客人講，警方正係追查緊批賊贓嘅來源，到查到出嚟，佢想唔認都好難啊！呢個只係時間嘅問題。或者啦，如果查到時間問題嘅，如果查唔到，就係你同你客人嘅問題啦。一個咁嘅老公本身就係一個問題，連累埋個老婆，只係遲咗個問題。有冇問題唔係由局外人去問，或者問問題嗰個應該先檢討下自己有冇問題仲好啦。問題嘅存在唔係問問題嗰個問出嚟㗎。咁就睇下問問題嗰個係想問問題啊，定係製造問題？忙都要記得食嘢，個胃唔好要小心。Rebecca， 食緊咩啊？之前有啲朋友咧傳咗啲整蛋糕工具啫嘛，一套10幾件好大玩㗎。老公啊，記住咧幫我出翻套俾 Patrick 喎。哦，好。啊，老公啊，康樂室入邊咧上面有個紅白藍膠袋，幫我攞翻落嚟啊！哦，等一陣先啦。我而家要用喎。等我做埋啲嘢先啦。你唔幫我而家自己搬落？喂！哎呀，你咪啊！你啱啱先好翻㗎咋？怕你啦，我幫你攞啦。唔該。啊，咁爭在呢啲咧都幫埋入去啊。好。唔該晒。難得你老公對你咁好啊！係而家啫嘛，我呢個之前整親啊。如果唔係，佢而家可能喺度呼喝緊我。點啊？你唔信啊？我試過啊，之前同我嗌交，嗌到殺晒天咁啊！我發覺就以後都唔想見到佢。咁女人為咗啲咩啫？為咗要幸福啫嘛！如果兩個人都得唔到幸福嘅，咁要嚟做咩？好嘥時間啦！我都係咁教個女㗎。老公啊，呢度係咧 Patrick 㗎，我翻擺喺個架度啊。哦，好啊。你俾我啊，等我攞俾佢啊，我約咗佢。哦，好啊。咁啊，
買嘢先。新哥，乜咁錯檔啊？老細未翻喎。你唔使咁好口，歌前歌後，點啊？彈票啊！你都知老細中意炒股票㗎啦，有時啲錢匯唔切，不過今朝交代咗㗎啦，佢入咗數㗎啦。麻煩啦，新哥你入多次票得唔得？乜你都知道麻煩嘅咩啊？耐不耐就整一單。嗱，試下我應承賣酒俾你，但我又冇貨俾你，你估你會唔會咁好商議啊嗱？新哥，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你啲酒平同出邊一半有多，我哋生意靠晒你㗎啦。咁又係真㗎喎，我哋啲酒唔係成日有嘅，見我同你老細咁熟，先益下佢嘅啫。嗱，如果今日過唔到數嘅，你知點㗎啦？知道。B 餐檔啲茶啦，唔該，快。劉安娜咧喺前6月左右喺學校門口俾人綁架嘅。我問過晒學校啲人啦，佢哋話因為當時劉生擔心佢女嘅安全，要求唔好報警。佢呢度做酒吧生意嘅，容易招惹是非。學校啲人懷疑佢因為得罪咗人，所以先發生今次咁嘅事。贖金幾多？500萬。呢度日頭做餐廳都咁好生意，夜晚做埋酒吧，一定生意更加好。值啊！估唔到劉生咁捨得肯用500萬嚟贖自己個女喎。我諗冇人想自己女俾人撕票吧？啊，咁係。不過如果佢淨係做酒吧，又唔似揾咁多喎。如果我哋再查真啲，或者真係可以幫劉太攞到多啲贍養費喎。至於陳雙英依單 case， 20年前陳太老豆因為一次嘅交通意外而出唔到嚟做嘢，陳太為咗孭起頭家，走去做1樓1，最後咧俾佢捱過咗呢關，仲有啲錢剩添。咁陳雙英咧其實就係佢熟客嚟嘅，之後就唔知點解仲結埋婚。陳太從良之後咧就冇再做。個底咁清，咁個老公？哇，佢又勁咯！婚前3次盜竊，3次傷人，1次接贓，1次勒索。婚後成日同鄰居嗌交，仲經常性同學校嘅老師有衝突，打交破壞他人財物不計其數。有一次仲衰到喺醫院度同個殯儀館 sales 大打出手添啊！同殯儀館嘅 sales 打交？攞完我都會翻嚟㗎啦。估唔到啊！揾嘅料諗嘅嘢，我一模一樣。能夠令到我覺得有威脅嘅，的確唔簡單啊！做嘢啫。陳雙英化咗灰我都記得佢啦，幫佢外父教喪事搞到好似乞衣咁嗰個啊嘛！啊你一講嘢我真係火都嚟埋。你唔好啦，你避咗我今日唔走嗰筆數你唔好走啊！喂避咩？避咪企喺度咯！你仲唔係避我？一出品你就報應，啲法事啊祭品明明同你老婆揀好咗嘅，你一接咗就縮皮，你堂地咗又話要退，金銀衣紙又話要退，連副棺材啊都由參變咗雜，邊有人做法事都走數㗎？喂，呢度係醫院嚟㗎，嘈交出去出邊嘈啊！收聲，關乜事啊？你講夠未啊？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點樣發死人財啊！你趁我老婆喊冇辦法，呢度又加啲，嗰度又加啲，哇！加加埋埋，我夠撞埋你啦！你而家走我尾數，你仲走我？我中英數都唔合格，我唔知咩叫尾數啊！我同你講，首期我唔同你計，而家開始我一個崩都唔會俾你。你有本事嘅，你起咗外父條屍，同佢計啦！喐我！呢度人打交啊！佢之前同佢老婆嚟傾嗰陣咧，都好地地嘅，點知佢老婆一入院話要蘇啦。佢有一次嫌3嫌4，挑挑剔剔，計我話啲錢佢老婆一早就攞晒出嚟，佢咧就喺中間落夾。 3年幾前陳太入院蘇，陳太唔係得一個仔嘅咩？係啊，上次因為小產啊嘛，都唔知係咪佢老公連啲死人財都發，報應啊！點啊？仲有冇嘢問？冇啦，唔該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做老公做到咁冇人性，個老婆小產都唔理，反而掛住發外父死人財，而家仲要擁個老婆出嚟頂罪。難怪陳太啲姊妹話呢種人渣隔完渣都仲係渣。你呢種想法，請繼續。Hugo， 我唔係叫你協助咗睇我太太喺咪度嘅咩？點解你喺度㗎？我去咗啦，我見唔到佢，所以過嚟揾你啦。你見唔到佢，因為你冇去到啊？定係你遲到佢已經走咗啊？我叫你做嘢2次啦，
你都係做唔到嘅喎。我知道工傷單 case 之後你唔再信我，但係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，我冇出賣過你嘅。你講緊乜嘢？我唔知點解你要我走嚟走去，可能你係想磨練我，或者想折磨我都好，我唔介意。但係你唔可以話我做唔嚟咯，因為我有我嘅專業㗎。OK， 咁你嘅專業係乜嘢？我係一個律師，係幫客人打官司解決問題，唔係周圍去幫人揾老婆啊。咁如果我老婆就係客人嘅重要證人咧，咁我客人而家係咪應該冚頭埋牆啊？因為你已經將個問題解決咗，仲將佢一齊解決埋。如果係關乎到我客人嘅輸贏嘅話，我絕對唔會做唔嚟咯。就好似我絕對唔會俾陳雙英認罪一樣。你究竟想講乜嘢？我有個線人同我講，原來嗰批賊贓走仲有嘢跟尾，所以班警察先盯住陳雙英兩公婆，睇下佢哋邊個肯認頭。係咪打劫賊贓嗰陣發生過啲咩事？班賊打傷咗睇住批走嘅保安，佢而家仲喺醫院度昏迷緊。如果萬一救唔翻嘅話，咁陳雙英兩公婆邊個帶啲酒翻屋企嘅，邊個就可能係劫匪，就可能被控謀殺嘅。如果到時佢爆唔出邊個先係劫匪嘅，或者唔敢爆嘅，咁佢實死梗啦！警方一定唔會放過佢。就當個保安死唔去，嚴重傷人呢條罪都已經夠鋤死佢。而家我將一啲我揾翻嚟嘅事實話俾你聽，你再考慮清楚，再俾個指示。陳生，你確定會咁樣講？係啊，係啊。喺3年半前，你曾經有第2胎，不過後嚟小產咗。更加不幸嘅係，你阿爸喺你小產之前冇耐過咗身，係咪？唔知你知唔知咧？你老公趁你入咗醫院嘅時候，佢就大發死人財，扣起你阿爸嘅殮葬費，袋咗落自己個袋。唔通到而家你仲未清楚佢嘅為人？當日你小產入院，佢就呃走晒你啲錢，到今日佢接贓黃咗，就將所有罪名推晒落你身上。呢個男人就係同你生活咗10幾年嘅所謂老公，值唔值得你為佢犧牲？我哋會盡力幫佢打呢場官司，證明你老婆先至係接贓嗰個，同埋你想俾教訓佢啊嘛。放心啦，呢個教訓令佢畢生難忘。咁又唔使咁誇張，我同佢話晒一場夫妻，咪隨隨便便俾啲苦受下咪算咯。入屋犯法罪14年，傷人17，終身監禁。謀殺更加唔使講，必定係終生噶啦。隨隨便便令佢呢一世都唔使旨意翻出嚟啦。喂，咪住，講咩啊？佢而家告佢接賊贓啫嘛。喂，佢又初犯又冇案底，最多咪坐2、3碌。你頭先講咩啊？入屋傷人咩謀殺？喂，而家趁虛嚟㗎。事實有人打劫批酒嗰陣係重傷咗個保安啊嘛。而家個保安仲昏迷不醒，萬一唔好彩死埋，批賊贓喺邊個度，邊個就最大嫌疑。爆竊、傷人、謀殺，你覺得班警察唔排除都嚟捉你哋啊？批酒喺你屋企冇可疑，批酒打劫得翻嚟都冇可疑，而家就睇個保安佢係生定係死，警方charge住你傷人啦，定係謀殺？係咁多，通知警方，我哋 ready。你仔都同佢生埋。到而家佢仍然口口聲聲話個仔都唔知係咪佢嘅。呢個男人有冇當過你嘅老婆？有冇真心愛過你啊？唔好再講啦，我唔想再聽啊！我唔使你哋喺度數佢啊！我唔使你哋話俾我知佢係咪一個人渣。佢係我老公，佢點樣對我，我好清楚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世界啲人好虛偽㗎，嗰啲 sales 咧。見親人都嗌靚女，去到酒樓一見到人為咗個位咋，個個都嗌部長㗎。你啲斯文人咧，見到人哋做雞，你會點講？性工作者，只要你一日做個雞啊，你一世都係雞啊！你自己都係男人，你會肯要個女人咩？阿英佢娶咗我10幾年啦，10幾年佢從來都冇放棄過我。女律師，你氹咩？衰個衰佬，成日口口聲聲話唔知個仔係咪佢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個仔有事，佢係第一個撲出去嘅人啊！佢甚至乎打人哋個老豆啊！仲有啊，你哋唔好再話佢發死人財。
你知唔知啲錢點用啊？我當年小產啊，我流咗好多血，我幾乎連條命都保唔住啊！醫生話我身體好差，要好長時間去休養，但係佢知道我唔會贊成佢咁做㗎，佢為咗瞞住晒所有人啊！佢為咗救我，為咗幫我咋？一個男人啊，俾人鬧咗咁多年，佢從來都冇怨過我啊！你做唔做得到啊 ？Sorry， 件事唔係發生喺我身上，我唔知道，或者我真係做唔到。佢唔想人知啊，咁我咪就唔知咯。我唔提，但係到而家件事搞成咁，佢個底咁花。如果佢真係有事嘅話，佢要做10幾年㗎，佢唔使㗎啦。我哋同家散緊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我唔同啊，我冇案底啊嘛，我冇案底，2、3年啊嘛，2、3年之後我可以翻出去㗎嘛。咁我哋一家人又可以齊齊整整，又可以重頭嚟過。咁到時我哋就冇事㗎啦。但係你點知佢真係咁諗，而唔係驚坐監，所以想你幫佢孭鑊啊？我知啊，我係佢老婆，我點會唔知啊？我求下你哋啊，你哋俾我認罪啦，好唔好啊？唔該你哋。我想代表我當事人。我代表我當事人認罪。我嘅當事人已經承認咗，嗰啲拆裝係由佢接，你哋可以同佢落口供。無自由，失自由，將心哭濕眼淚流。一陣間翻到去，你同阿 Justin 準備上庭啊，睇下點樣幫劉生劉太搞埋啲離婚手續。你俾我自己一個去啊？要處理我處理好晒㗎啦，其他嘢你應該搞得掂。有問題？冇問題，放心，我一定搞得妥妥當當啊！走先啦。OK。Haley，你自己翻去先。仲有嘢想講啊？雖然你個 client 最後良心發現，但係我始終唔認同佢係一個好老公。如果你話佢唔係一個好人，唔值得人同情嘅，我冇異議嘅。至於作為一個丈夫，我覺得佢已經盡咗責啦。盡責？可能佢真係中意佢老婆嘅，但係就冇盡力保護過佢。真係盡力嘅，佢唔應該再做犯法嘅事，唔應該去接裝。10幾年嚟，佢俾到佢老婆嘅就係擔驚受怕嘅生活。唔係你覺得應該點啊？佢已經盡力去照顧自己家庭，盡力照顧自己老婆，犯咗錯即刻去彌補啦。咁樣嘅男人唔值得俾多次機會佢咩？值唔值得俾多次機會？旁人冇資格講。兩公婆係講心嘅，陳太仲有心，陳生就仲有機會。但係若然陳太個心死咗，即係話陳生已經錯過咗好多次機會。好多嘢咧就唔係淨係睇表面嘅，係你以為佢哋兩夫婦有問題，夾硬叉隻腳埋去，佢哋一廂情願。所以結果就係我贏咗，你輸咗。唔係贏輸嘅問題啊！你明又好，唔明又好啦，唔係每一個女人都肯俾機會個男人嘅。睇咩男人啊？我從來未輸過。我要講嘅講完啦，拜拜。
你而家喺阿芳嗰度？唔係啊，我揸緊車翻屋企。你今晚仲要開嘢啊？係啊。咁你小心揸車咯。我會啦，放心。我想 confirm 一下星期五你得唔得？我嚟啊！而家係特別新聞報導，何文田京士柏111號雀月山莊一個中層單位起火，下晝3點鐘，消防接報到場，將火警升為3級，現場火勢非常猛烈，幸好暫時未發現任何傷亡。特別報告完畢。我哋屋企樓上火燭啊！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落緊口供啦。OK，你哋翻屋企睇下啦。大家小心啲啊！哇！成屋浸晒點算啊？我啫，點解搞到我間屋爛晒啊？Anna， 上次你想買個電話，多謝爹哋。不過以後爸爸未必成日可以喺你身邊，你要聽話，你乖嘅話，媽媽會代爸爸買嚟獎俾你。個撫養權我唔同你爭，我就係要求要俾個女見我。至於啲錢，你哋話幾多就幾多。劉生，我想同你傾下你同劉太離婚嗰單 case 嘅嘢嘅。你係我律師。有咩你同我律師傾 ？OK， 係咪即係你間酒吧買啲咩酒，我同你傾得噶咯？我唔明你講咩喎？早幾日有批酒俾人哋劫走咗，而家警方喺一個叫陳雙英屋企嗰度揾翻，明我講咩未？前年6月恒指大跌，你個女俾人哋綁架，但係嗰個時候你根本冇能力籌到500萬贖金，你嗰筆錢點樣得翻嚟？仲有，點解嗰陣你唔報警？五哥，你啲酒平成出邊一半有多，我哋靠晒你㗎啦。咁啊係啊，我啲酒唔係成日有㗎。如果唔係見同你老闆咁熟，我都唔會益佢啦。你係靠轉售拆裝嚟謀取暴利。如果你個女知道咗，唔知佢點睇你呢個父親？得，今晚晏晝我哋先知離婚。Thank you， 劉生真係明白事理。另外，唔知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小忙啊？你唔好得寸進尺喎。陳雙英只係個小人物，佢只不過拎個地方出嚟賺下外快啫。接拆裝佢應該咩？
但係爆竊傷人會唔會過分咗咧？只要劉生求其一句説話，就可以救翻佢一條命。下晝我揾個人過去差館度自首。不過我唔希望呢件事會再有人提起。呢排我記性好差，頭先講過乜嘢完全唔記得晒。對唔住，我都係唔嚟啦。頭先開間講話今日大廈火燭嚟喎，佢哋冇事嘛？冇事，樓上火燭咋，我哋咩事都冇啊。係喎，你今晚唔係要開嘢嘅咩？本來係要開通宵研究嘅，但後尾發覺原來自己諗多咗，其實我係應該相信個 client 咯。誒，先生你翻嚟啦。食咗飯先啦。好啊。開多位 ，OK。其實去唔去長洲唔緊要，只係想你知道，無論何時何地，我都會喺你身邊。即使身影背對，安心進睡，愛下去，冷靜就似冰水，腦海盡是誰，願枕邊有是誰。無憑沒證可判罪，就沒有罪。當天我用心安守你的背後，我為何做串